係咁網友嗱，就係呢個大陸啊嗰個網紅界發生咗兩件即係轟動嘅事件，就係咧最多人討論嘅嚇。雖然我哋喺國外唔知道，但係咧呢個都係好有趣嘅事，係反映咗一啲呢個風聲出嚟嘅。呢個係究竟大陸嘅 situation 係點？首先第一單嘢有一個叫做羅永浩嘅人嚇，呢個羅永浩嘅人係咩人呢？呢個羅永浩呢就係一個原本做 IT 嘅人，佢曾經呢就係創造嗰個隨子科技做手機，結果呢係失敗咗，爭到人哋周身債。咁後來呢佢就變咗做網紅啊，係一個百萬級嘅網紅，呢個係。佢有一日咧就去一間麵館度食飯，嗰間咧就叫西北詔麵館，小麵館。個小字係唔係少嗰個少喎，係竹花頭一個收字嗰個少喎。食完之後咧，佢就話：哇！你收我咁貴嗰個饅頭嚇，呢一個係10幾蚊一個20幾蚊一個饅頭，係預製菜嚟嘅，令佢非常之失望。好啦，咁呢一個我首先要講講呢個西北詔麵館係乜嘢嚟咧？呢個西貝詔麵館，呢個西貝詔麵館改呢個名咧，我就覺得好笑。佢係主打西北菜啦，佢覺得係西方嘅貝，即係珍寶咁解啦。但係佢哋唔知道西貝呢個唔係喺廣東話入邊，喺普通話入邊咧都係個假字嚟嘅喎。西貝夾埋就係個假字，呢個姓賈個假字。人哋咧就話西貝貨就即係假貨，佢竟然改個咁嘅名喎，呢個非常好笑。小麵係乜嘢咧？小麵咧其實就係裸燕麥所造成嘅麵，佢咧就係點講啊？佢好難搞成麵筋嘅，比起小麥嚟講係呢個燕麥係。要即係蒸熟咗佢嚟到食嚇，呢個就係發唔到嗰種即係麵嗰種軟韌嗰種情況出嚟。佢咧就主打咧就係健康嘅健康產品嚟嘅。咁就係我睇過佢嘅菜單啦，係帶一啲西北嘅原始風味。主要呢一間西北詔麵館咧就好生意，係尤其是喺內蒙古地方。係開咗幾百間，到而家西北詔麵館喺廣州都有，係有幾百間。佢一話佢嗰啲係完全係預製菜咧，就立即大鑊。呢間嘢咧，即係呢個成系列咧，佢話有啲鋪頭咧係跌咗60%生意嘅，因為咧你賣佢係賣得比較貴，而如果你仲係全部預製菜咧，啲人話我使乜去你度食啊？即係咁樣。咁呢一個嗰個西北詔麵館嗰個老細咧就出嚟同佢辯論，結果大鑊，話咧佢哋冇預製菜，俾人哋影到佢哋點樣將啲預製菜翻熱，係捉到呢個 red-handed 充滿咗血嘅手印呢個，哇大鑊咯！呢一個西北詔麵館。咁呢一個西北詔麵館嘅老細姓賈嘅咧，就係基層出身嘅，呢個就係咁佢就話即係麵咧生意做唔做都得，但係咧最緊要咧就係做人，即係唔可以咧就係學佢一路講道德喎，就係話咧呢一個羅永浩啊係冤禮佢，我哋啲菜咧係好健康嘅，即係咁樣咁結果當然啦，俾人哋揭穿咗，原來佢真係做預製菜，個生意大跌。生意大跌咧，羅永浩咧就係走咗喎，竟然係羅永浩走咗，佢走咗去首先去咗香港，然後去咗日本。咁呢個點解咧？佢一走咗之後咧，佢就發現啲人發現咧，原來有2張傳單入去告佢，係關於以前嘅事嘅，就同呢件事咧就無關嘅。但係人哋覺得咧，而家潑出嚟隔咗咁多年，再告羅永浩咧，好
好可能係呢一班即係西貝少年館嗰啲人咧煽動出嚟做嘅。點解咧？佢因為西貝少年館咧已經有幾百間，佢入資嘅人咧係內蒙古所有嘅有錢人，所有嘅有權勢嘅人咧都有份嘅呢間館啊。本來佢係計劃咧短期內嚟香港上市嘅，咁咧就可能咧變成一間1000億嘅公司。而家咧俾你搞一搞咧就冇咗，咁係咪有人惱羞成怒咧咁樣？結果羅永浩咧係着咗草唔敢翻去嚇，呢個係一件事。即係大陸嘅預製菜啊之猖狂咧，你係冇辦法，即係佩服佢哋可以用咁平嘅價錢啊做到出嚟嘅嗰啲預製菜係非常平嘅，佢哋係。好啊，另外一單嘢咧就一個網紅叫胡晨峰啊，我有聽過佢。佢其實係一個冇乜學識嘅人，佢就但係佢把口好犀利，佢就做直播同埋帶貨。但係咧佢就非常睇唔起嗰啲中醫，即係講佢哋冇科學根據啦。佢講即係佢係有中學、高中水平嘅，咁就成日講呢個科學根據呢啲咁樣嘅問題啦。呢個人又點咧咁？佢咧就係喺網佢講咗啲乜嘢咧？我睇佢好小心啊，政治問題佢一講就話嗱，唔好講啊，即係話唱衰國家嗰啲嘢你唔好講啊嚇！你呢啲嘢係犯法㗎，即係好小心。咁佢係講乜嘢咧？佢係講咧買電動車咧一定要買 Tesla 啦，買手機咧就一定要買蘋果啦。佢話中國咧有兩個階級嘅人，一個咧就叫蘋果人，一啲咧就叫安卓人。啲蘋果人咧揸車咧就要揸 Tesla 嚇，呢個揸油車咧就揸豐田，就唔會揸你啲國產車嘅。呢個就係呢啲蘋果人就係中國嘅高層階級。另外嗰啲咧就係安卓人就係用呢啲咁樣嘅平嘢㗎啦，即係咁。呢啲咁樣嘅言論啊，終於係俾大陸網信辦發出個通知，一夜之間將佢所有嘅留言冚唪唥刪晒。呢個胡晨峰咧就係最後出咗個短視頻，即係講你有本事就證明我錯啦，你證明唔到我錯，於是咧你就夾硬拉我，即係咁樣。嗱，胡晨峰講嘅嘢咧係完全唔涉及政治嘅，唔涉及呢一個批評政府嘅冇嘅，但係你批評呢個國產品牌呢一個係批評中藥咧，都係令到習近平咧係唔高興嘅。即係習近平就唔會知嘅，但係啲網信辦咧覺得咧唔高興。咁結果胡晨峰所有網上被刪被判處死刑，即係等於係喺網上嘅言論咧被判處死刑。其中咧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就係咧佢慢慢佢係反中藥呢啲咁嘅嘢咧，反呢啲國產嘅廉價產品咧，佢變一個輿論領袖，佢係開始有啲影響力，佢係帶緊風向。嗱呢一個咧，一個人有影響力，即係等於譬如一個宗教有影響力，而唔係跟共產黨指示嘅風向咧，共產黨咧係唔會容忍嘅。胡晨峰呢啲人咧係唔容忍嘅，尤其是而家呢個喺中美貿易戰呢個咁嘅階段啊，中國要凝聚呢個舉國嘅力量，用呢個舉國嘅力量嚟對付美國。有啲人唱呢啲咁樣嘅反調咧，亦都係中國咧唔能夠容忍嘅。呢個就係點解胡晨峰被封嘅原因，好嘛？呢段到此為止。好啦，嗱。個電子消費券今次5000蚊電子改咗送嘅嘢嚇，由9月19號到10月7號，網上及門市都有新嘅指定禮品一套，總值598蚊。有韓國 Urian 純素旅行護理套裝一盒，入邊咧有面霜、晚霜，又有呢個茵陳蒿精華萃取液，一套咧去2個禮拜旅行咧都夠用，價值120蚊。仲有從來未人送過嘅亞精胺，呢個產品嘅好處呢係會幫你食咗啲
壞嘅細胞喎，令你保持細胞活力，原價288蚊。最後仲送多一盒甜睡樂俾你，可以幫助你解決失眠嘅問題，瞓得好人都開心啲啦。價值190蚊，充值後仲有咁優質嘅產品送，千祈唔好錯過。